好長上個鐘咧就2點半啦，咁我哋係時間開始。咁啊，首先介紹下自己啦，我係數學系李建賢教授。咁同學，如果你今日覺得啲見到嗰啲嘅 PowerPoint 嗰啲嘢你有興趣，你想攞 copy 嘅，或者稍後臨到尾嗰時你俾個 email address 啦，我可以 send 個 file 俾你。咁所以冇同學需要抄任何嘢。咁首先亦都講清楚啦，就我哋今日講嘅課題咧，其實係來自一啲我當年讀中學最尾嗰年學微積分，同埋大學1年級嗰陣時又再學微積分裏邊一啲我覺得有興趣嘅，令到我對數學開始有好濃厚嘅興趣嘅。咁我想今日同大家分享。咁呢啲嘅所有嘅嘢咧，咁我保證咧，我嚟緊呢幾年唔會參與任何嗰啲考試局嗰啲出題目嘅，咁所以冇必要去即係記晒又抄筆記嗰啲咁嘢啦。咁大家只需要放鬆。咁有啲嘅嘢咧，因為可能牽涉大學1年級嘅微積分咧，可能有啲嘢係同同學而家讀緊 M1、M2 嗰啲嘢咧，我可能唔喺嗰個內容裏邊咯。咁唔緊要㗎，咁如果你遲啲有興趣嘅，你攞到個 file， 你可以就咁 send email 問我都得嘅。OK，咁今日個主題咧就係講微積分嘅應用啦。咁當年我記得我讀中學嗰時，我喺美國讀中學咧，最尾嗰年啊，即係你嘅 Form 6咧，我先開始收微積分嘅。之前我哋只係教好多三角啊、一啲幾何啊、代數啊嗰啲嘅 facts 咯。咁所以最嬲尾嗰年學微積分嗰時咧，當年嗰個老師仲唔係大學讀數學嘅，佢係大學讀物理嘅。咁佢哋教嗰時咧就有本教科書，咁每日教一啲嘅關於微積分嘅嘢，可能係 differentiation 啊或者 integration。咁當中咧，我哋每日都有好多功課嘅，可能攞某啲嘅 technique 做20題咁樣，有一份功課。咁讀嗰時咧覺得哇，我有能力去做啲功課，但係覺得微積分係咪就咁計數得個答案，咁去考試咁又計翻俾人睇就係咁多咧？咁我嗰陣時咧就覺得應該唔係咁噶，數學應該係好實用嘛。我由細到大，我啲數學老師都話俾我聽，數學係好實用嘅。咁但係咧教嗰陣時咧就唔係咁多嘅例子，令到我覺得數學好實用，所以我都陸續去喺成長過程之中咧都搜集翻一啲數學係實用嘅地方咯。OK， 咁第一張嘅圖片咧，就係響讀微積分嗰時，我個老師啦，因為佢背景係物理嘅，咁佢耐不耐咧就講翻啲物理嘅 fact， 我哋當時讀物理都接觸到嘅，就挑戰我哋，就問我可唔可以用數學去解釋？因為讀物理嗰邊咧，好多時老師就話咗俾我哋聽，好似啲反射光射落一塊鏡咁樣啦，反射就彈去另外一邊。咁呢兩個 angle 咧會係相等嘅。OK， 呢個就係反射嘅定律啦。光由 A 射落塊鏡彈去 B， 然之後你畫咗條垂線啦。咁呢邊呢個就叫 angle of incidence 啦。咁呢邊呢個 angle 咧就叫做 angle of reflection。咁正常你如果你做實驗咧，你就會觀察到呢件事嘅。咁然之後咧，就物理通常就係教完呢樣嘢做幾題練習題，咁然之後就做下啲實驗。咁你見到係咁。咁另外嗰邊咧，之後就會講折射啦。即係如果你有空氣喺一邊啦，水喺另外一邊，你將啲光線投射落去啦，個水面嗰度咧，就下邊呢一個 image 咧就折射咗嘅。咁呢度咧就我覺得。第一嗰個反射個定律咧就好自然啊，即係差唔多對稱嘅。你企喺 A 嗰邊可以射個光去 B， 同樣你企喺 B 嗰度你可以射翻去 A， 所以應該係對稱，呢個角應該相等嘅。但係折射嗰兩個角咧，呢個 theta 1同個 theta 2咧就唔相等嘅，好明顯。咁我就問啦，喂，點解咧？咁我老師亦話：哇，嗱，你學咗呢啲啦，你可唔可以用微積分去解釋咧？物理唔做微積分嘅當時。咁我哋老師問：哇，你有冇人證到呢件事啊？用數學。咁當時咧我都唔知點樣埋手，因為係物理話俾我哋聽係咁咯。咁之後咧，我老師話：哇，你不妨走去圖書館抄下啲微積分書啦，睇下啲習題。咁我抄咗成4-5本，咁然之後就其中有一本咧就有一個呢個嘅解釋。咁原來咧呢兩樣嘢有個共通嘅地方喎，唔係兩個都係由 experiment 知道嘅。咁原來咧早期咧有人已經諗過點解啲光線喺咁嘅情況有啲咁嘅定律。
咁其中一個人諗過咧，就係費馬，大家聽過費馬大定理啊？同一個人費馬，咁佢就睇到呢兩樣嘢，佢明咗呢樣嘢，咁佢咧就 propose 咗一個定律。咁佢話咧，光咧就應該咧會揀選用最短時間嘅途徑去由 point A 去 point B 嘅。OK， 咁如果你接受呢樣嘢咧，呢兩個定律啦，個反射定律同埋折射定律咧，就好容易用微積分解釋到。咁嘅做法就係先講嗰個反射定律啦。咁反射定律咧就好簡單，你首先撳錯掣。OK， 咁你首先咧就觀察由 A 去 B 個長度經過 C 啦，咁啊就 AC 加 BC。咁喺過程之中，因為你係喺空氣裏邊啦，你就要知道光線嘅時速啦，叫佢做 C 啦。咁需要幾多時間咧？就係個長度除以個速度咯。AC 加 CB 除翻光嘅速度。咁 AC 咧，你透過呢兩個角咧可以表達到嘅。AC 係條斜線啦，咁所以你用開方 A square 加 BX square 就揾到。咁個 CB 咧就係開方 B square 加 D 減 X 嘅 square 啦。咁即係由呢一點去到呢一點總長係 D 嚟嘅。咁你寫低咗呢個 expression， 咁呢啲嘢咧攞個 x 做個 variable 啦，嗰啲 A、B、C、D 係 constant 嚟嘅。咁 T 就係需要個時間由 point A 去 C 再去 B 嘅。咁你用最短嘅時間，咁你咪計一計個 derivative 咯。咁你 D 佢一次之後咧，你發現咧有1 over C 係個 constant 啦，然之後出咗兩個 term。咁呢兩個 term 咧，第一個 term 係 x over 開方 A square 加 X square。咁如果你攞 x 除以開方 A square 加 X square 咧，呢個咧就揾到 exactly 就係個 sin theta 嚟嘅。第二個 term 咧就 D 減 x 又係 over 開方 B square 加 D 減 x 嘅 square。咁呢個咧亦都係個 theta prime 嘅 sin 嚟嘅。咁所以呢兩個 term 你可以轉咗係 sin theta 減 sin theta prime 啦。咁微積分話俾我哋聽，揾 minimum 你計咗 first derivative 之後，你 set 佢等於0，咁然之後你睇個 condition 係乜咯？咁呢度好明顯個 condition 就係 sin theta 等於 sin theta prime。咁但係呢啲角咧係 acute angle 嚟㗎，低過90度。咁 sin theta 等於 sin theta prime 咧，就必定係 theta 等於 theta prime 咯。OK， 咁所以用微分咧，你基本上立刻就知道點解 theta 要等於 theta prime。咁你點知道係 minimum 啦？咁你 D 個第二次咧係一個 positive 嘅 expression 嚟嘅，樣嘢都係 square 嘅。咁所以呢個咧，如果你睇翻中學咧，就係講一啲 convex function，in fact 係 strictly convex 嘅 function， 所以只係得一個 minimum 嘅啫。OK， 咁所以反射定律咧就好簡單嘅微積分嘅道理可以知道咯。咁下一章咧就係折射啦。折射咧就有少少唔同。折射咧就牽涉兩類型嘅層面，頂咧係空氣，下邊咧就係水。咁所以光速咧響空氣同響水係唔同嘅。咁當響空氣咧光速係 C1 啦，咁響水裏邊嘅光速係 C2 啦。咁當你要由 A 去 C 再由 C 去 B 咧，就 AC 嗰個距離你要除翻響空氣嘅速度係 C1。而 CB 嗰度咧，你就隨意光響水嘅速度 C2 咯。咁同樣嗰啲 AC 同 CB 就係用畢氏定理咁樣計翻出嚟啦。咁又係有啲 x 喺度啦。咁所以喺呢度咧，基本上咧又係好似之前咁樣啦。咁你然之後你就嘗試去做一做個 first derivative。咁個 first derivative 咧就有少少唔同咗。因為每一邊咧一個有個速度，一個係 C1，一個速度係 C2 啊。咁其餘嗰兩個 term 基本上你都可以好似之前咁樣去睇翻 x 除以開方 x square 加 x square 啦，就應該係 sin theta 1嚟嘅。咁另外呢個 factor 咧 D 減 x 除以 b square 加 D 減 x 個 square 開方，呢個咧就係個 sin theta 2嚟嘅。咁所以今堂嗰個 first derivative 你表達成咁，下一步你 set 佢等於0咧。就立刻可以將啲 sin theta 寫喺一邊，另外一邊咧就係 C1 over C2 咯。OK， 咁所以呢條咧喺物理咧就叫做 Snell's law。咁 Snell 係一個嗰啲物理學家，就早過 Fermat 少少就觀察到呢件事嘅。咁 Fermat 費馬一講個定律出嚟嗰時咧，大家用微積分就可以解釋到點解嗰啲做 experiment 裏邊嘅觀察係咁咯。
咁所以當時我就覺得好好啊！哇，我可以配合翻學數學同埋物理，物理淨係好多時間做實驗，觀察到嘅嘢，咁觀察到我哋亦都嘗試去了解點解咯。咁有埋數學嘅理據啊證明咧，我覺得哇好好啊！咁我諗下通晒。嚇。咁所以我都希望而家今時今日咧，你哋做物理嗰時除咗做實驗，老師有冇嘗試用翻啲數學講翻嗰啲定律俾你聽㗎？冇啊，有個人嚟緊頭。OK， 咁爭取啦，我當年都係啊，因為老師來自不同嘅背景，有啲老師可能係物理啦，有啲數學啦，大圍都係數學㗎啦，有啲可能係工程嘅。咁其實每個人佢有個長處咯，佢教嘅方法係俾你見到咁大自然嘅一個情況，但係亦都應該爭取問下點解咯。尤其如果你中意數學嘅話，咁你用翻你中意嘅工具去理解佢更加好咯。OK， 咁呢個咧就係簡單物理嘅一個 exercise。我中學老師問挑戰學生，咁我哋抄下啲書圖書館咧，跟住啲 suggest 嗰啲 idea 就可以做到出嚟。咁下一步咧就隔咗一段時間咧，就喺當中咧我哋就嘗試學一啲第二啲嘅數學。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個拋物線parabola。咁而家中學我估都有教嘅嗬，咁但係咧就當年我哋學嗰陣時咧，除咗 parabola 之外咧，仲學埋啲圓錐曲線，包括有橢圓啦、ellipse 啦，同埋有 hyperbola 啲雙曲線嗰啲嘢嘅。咁呢啲咧，通常個老師就會講：哇，你攞個圓錐體，然之後你揾塊平面 cut 佢出嚟啦。呢幾個就係有可能嘅形狀咯。OK。咁拋物線係乜咧？拋物線你可以用方程去寫低，你可以用啲方程寫低話你畫咗個 graph 出嚟，嗰個形狀就叫拋物線。咁但係喺好多年前，成千年嗰陣時，古代咧啲人已經留意到拋物線嘅。拋物線當年咧佢冇坐標嗰陣時咧，就話你攞一點同埋一條線唔喺嗰一點，嗰點唔喺嗰條線上邊。然之後咧，你嘗試揾晒所有嘅點 P， 佢符合到由個點 F 去個 P 個點嘅長度，要等於由 P 垂落去呢條線嘅長度。咁所以咧，你揾晒呢啲點，然之後你點晒佢咧，就形成咗呢條線。OK， 咁所以拋物線嗰啲點咧，每一點 P 咧都要符合 FP 等於個 PQ，PQ 係個垂直落去 L 個長度。咁你而家有坐標幾何就好簡單。咁你叫呢一點做0, P 啦，即係離開個 origin P 高度。咁然之後另外一條線你叫佢做 Y 等於負 P 啦。咁然之後你嘗試去揾一點 X, Y 符合呢個條件。咁F 同 P 咧，你就可以用畢氏定理去計到啦。咁 P 去 Q 啦，只係垂直，咁距離咧就係 Y 加埋呢個 P 嘅長度，所以係 Y 加 P 嚟嘅呢度。咁然之後呢條咁樣嘅方程，你將兩邊做 square 啦，咁然之後 cancel 咗啲 common term 就會得到 x square 等於 4py。咁 solve for y 就會係 x square over 4p 咯。咁 parabola 咁好有條新嘅曲線，有咩用啦？我角度就係計，我可會計到噶。你叫我揾啲 roots quadratic formula 好快揾到 roots 啦。咁但係有冇用嘅咧？咁原來咧parabola 拋物線係有用嘅，就係同我哋正話講折射啊或者反射咧係有關嘅。咁呢樣嘢都係我個物理學物理個老師講翻嘅。佢哋就咁話，佢話如果你有個拋物線咧。咁你由呢一點，唔好習慣用呢個你有個 given point 啦，呢個我哋叫做 focus 個焦點啊。咁你由呢度咧，你當你放個燈泡喺呢度，然之後咧你睇住啲光線咧，可能 hit 到嗰個拋物線嘅某一點啦。然之後你再畫一條直線上去啦。咁佢 claim 咧就係話，你如果畫嗰條 tension line 喺 P 嗰度。咁呢隻角 alpha 同埋呢隻角 beta 咧，必定會係 equal 噶。無論你個點 P 響個拋物線嘅邊個點都係。咁你睇呢個嘢，佢 make 咗呢個咁樣嘅 claim， 話呢兩個角相同，咁有咩用咧？話如果你呢塊切線係塊鏡嚟咧，就變咗如果呢個係個燈泡嘅話，咁個光去到 P 咧，就應該彈翻響呢個垂直嘅方向咯，因為個 alpha 等於 beta。
Okay? 因為正話講咧，反射定律就係講呢個如果兩邊相同咧，個光線嘅走法就係咁去嘅。咁但係呢一點咧係任何一點喺個拋物線上面都得。咁即係無論個燈由 F 去到邊一度，嗰個彈翻出嚟嘅光線全部都向上去啊！咁即係話俾你聽，個拋物線咧，你只要放個燈泡喺呢度咧，所有啲光咧係同一個方向射出去嘅。咁有咩好處咧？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如果你睇翻呢啲咁嘅情況咧，就係同而家我哋觀察到，好似你見到好多嗰啲satellite dish 啊，或者啲 spotlight 啊，或者好多嘅鏡型嘅嘢咧，都係咁上下嘅形狀嘅。咁就係佢用咗呢一樣嘢咯，即係你放個燈泡喺個 focus 個位，咁正話個 alpha 等於 beta 就會話所有光嚟自個 focus 咧，就會彈出去咧，係同一個方向係 perpendicular 嘅，咁就好集中啦。你可以用嗰呢個設計嚟整激光啊，或者你做人造衛星嗰啲嘅話，你可以喺呢度發信號，咁嗰個信號咧同一個方向去咧就可以去到好遠咯。調翻轉頭喺古代嘅用處咧就係、有兩個情況，喺希臘佢哋搞奧運會啦，一開幕禮咧就要點火嘅。咁你整個鑊好似呢個咁嘅形狀，咁太陽喺頭頂射落嚟，你將支火把一射埋去咧，喺個焦點嗰度自己焫着晒，因為所有啲光線集中喺個焦點嗰度咯。咁啊，聽聞阿基米德咧就同希臘設計一啲嘅武器，就係整個好大型嘅呢啲咁嘅鑊，咁啊對住海嗰啲船啊。邊隻船嚟？你想燒佢，咪對到正佢，咁集中晒啲光，然之後就好容易可以燒到嗰啲毛啊！咁所以古代有古代嘅用處，現代有現代嘅用處啦。但係最大限度係有用嘅，原來呢個 fact。咁所以先睇翻啦。咁呢度咧就話呢個 alpha 等於 beta 呢件事啊，你點樣去解釋呢件事咧？咁其實就好容易，你首先畫咗呢條線 FP 同埋條垂直線啦。咁下一樣嘢你想做咧就係、呢度有條 y-axis 條切線響 P 嘅切線，睇下佢 intersect 喺邊度，叫嗰點做 B。咁我哋想要正 alpha 等於 beta 咧，咁第一個觀察咧就係呢度咧呢個三角形啦。如果你睇翻呢條邊咧係 y-axis， 呢條係條垂直線，所以呢兩條係平衡嘅。咁兩條線平衡咧，呢條切線個 tangent line 咧，呢隻角 alpha prime 就會等於 beta 咯。咁所以如果你要正 alpha 等於 beta， 咁你就變咗只需要正個 alpha 係等於 alpha prime 咯。Okay? 因為 beta 同 alpha prime 都係來自一 pair 平行線，俾一條切線切過去嘅。咁所以如果你見到呢件事咧，下一步你要正 alpha 等於 alpha prime， 咁呢個咧即係話呢個三角形應該係等腰三角形啦。咁你要計 FP 同埋計 FB 咯。咁呢個線你要知道個 y-intercept 喺邊度啦，咁你又首先揾個 derivative 喺 P 嗰度，嗰度你好容易計到，因為你知道個 equation 係 y 等於 x square over 4p 啦，d 佢一次之後咧就會係 2x over 4p cancel 咗2之後咧就 x over 2p 咯。咁你揾到個 slope 之後咧，你有一點呢一點，咁可以寫低咗條 equation。咁你計完之後咧，你睇翻個 y-intercept 係負 y 零嚟嘅，咁呢個點就係0，負 y 零咯。咁呢個長度咧就好簡單，就會係 p 加 y 零啦。呢個長度又係用翻畢氏定理嘅兩點，可以用公式去計翻個長度咯。咁然之後你計 FP 嘅 square 咧就可以唔使用開方啦，有兩個 square 咯。咁第一個 x0嘅 square 咧，呢個用翻嗰個點係喺呢條線上邊咧，就會係 4py0 咯。咁然之後你將後邊個 y0 減 p square expand 咗，咁第一個 term 係正 4py0， 第三個 term 係負 2py0， 所以 cancel 到嘅。咁之後 cancel 咗咧，就之後嗰三個 term 咧就係個 perfect square， 啱啱好係 FB 嘅 square 咯。OK， 咁所以喺呢度咧又學咗少少嘢啊。中學我哋響學呢個拋物線咧，通常都係叫你 D， 咁然之後你計完咗之後就學識點樣計 tangent line， 咁嗰課就完咗嘅咯。咁但係你而家見到有呢個咁嘅 property， 立刻又可以同翻佢個應用可以吻合到，你又學到多咗少少嘢出嚟嘅，係嘛？咁拋物線就我簡嚟講咧，就係因為佢比較容易去做 differentiation 啊。y 只係一次方，冇 y 嘅二次方。咁如果同學識
嗰啲關於橢圓嘅方程同埋嗰啲雙曲線嘅方程咧，原來都有同樣嘅現象㗎。喺個橢圓裏邊咧有兩個焦點嘅。咁橢圓嘅定義咧，古代咧就係喺呢兩個焦點，你整一條線個長度係長過呢兩點焦點嘅距離。咁然之後咧，你釘咗嗰條線嘅兩個尾端咧，喺呢兩個位啦。咁然之後，你將嗰條長過呢個距離嘅線咧，就扯行佢。咁呢度放支筆喺度，然之後咧就移動支筆，咁就畫到呢個橢圓出嚟嘅。咁嗰個重要咧就係佢，如果你喺每一點個橢圓嗰度畫一個切線咧，咁由一個焦點發射嘅光咧，就會彈去另外一個焦點嘅。咁呢個嘅好處係乜咧？就係如果你有錢嘅，你又中意聽音樂嘅，你可以買一套好正嘅Hi-Fi 放喺呢個焦點嗰度，你又坐喺呢個位嗰度。如果你將呢間房圍到一個橢圓咧，咁你喺呢度坐喺呢度咧，就聽到所有嘅聲音去你個耳仔嗰度咯。係咪啊？好神奇係咪啊？咁橢圓係有用嘅，有好多嘢接收都係咁樣咯。OK， 咁呢度咧就簡單講咗一啲關於反射同折射嘅應用啦，加埋微積分啦。咁同學有冇問題先？會唔會太深啊？明唔明我講乜啦 ？OK 嘅嗬 ？OK。下一步咧就嘗試同你講一啲追逐問題。咁喺數學原來有好多追逐問題啊！我先俾兩題你哋睇，然之後我講下點樣做嗰啲嚟。咁咧就呢題咧就喺我大學嗰本微積分裏邊其中一題目嚟㗎。咁大學教嘅嘢咧就多過中學教嘅。咁喺呢度咧主要咧就撳錯掣又係。咁佢呢度咧就講假設有一隻水警船同埋有一隻走私船，兩個咧就係相差4里啦。咁水警船咧就知道呢個走私船離開佢4里，喺佢左手邊。咁中間咧就有一啲好厚嘅霧，大家見唔到嘅。咁而家知道咧就係啲嘅水警船嘅速度咧就係3倍呢個走私船嘅速度。咁因為啲霧好厚咧，就唔知道中間嘅情況係點。咁呢隻走私船咧就一知道個水警船知道個位置啦，立刻咧就求其揾個方向直走啦，用佢最快嘅速度走。而家個問題咧就係可唔可以揾到一條嘅路線？呢個水警嘅船長可以跟住而行，必定會去必定可以捉到呢個走私船，無論佢揀邊個角度。咁所以呢個角度，首先你唔知嘅，嗰個水警船個船長唔知，只係知道佢一支箭咁向某個方向走啦。OK， 咁呢題咧就係一條難嘅題目。咁當時咧就嗰本教科書下邊咧就有個提示，個提示咧就好簡單，佢話你由呢度，你當佢蠢嘅，佢蠢嘅咧就揀呢條路對正你行，咁你又對翻佢行，咁咧你行3里，佢行1里，你咪碰到佢咯。咁如果佢唔係咁行咧，咁你就要諗啦，你已經去到1,0呢個位，咁你要向外去兜去希望截佢啦。咁所以下一步你就要去揾嗰條兜嗰個旋轉係應該點樣揾？咁呢度咧就大家可以望一望幅圖先啊。有幅圖咧就係講個情況，藍色就係嗰個水警船，佢先咧就預嗰個賊好蠢，去到1,0嗰度咧，下一步如果佢唔係咁蠢咧，你就要兜一個大彎。咁如果佢揀呢個方向咧，希望你就喺呢度截到佢咯。咁個條件係乜咧？就係你知道嗰個水警嘅船個速度係3倍嗰個走私嘅船，所以你要行藍色呢段咧個長度咧就係要係3倍呢個橙色嘅長度嘅。OK， 咁喺呢度咧要講呢啲嘢咧，最好咧就先提少少關於polar coordinate 呢樣嘢。喺中學我哋習慣係用 XY coordinate， 咁 XY coordinate 基本上咧就係坐標 x y 呢一點咯。咁所謂 polar coordinate 咧就係你將呢一點連翻去 origin， 咁呢度咧可以度嗰個距離叫做 r， 同埋呢個角 theta。咁 xy 俾你嘅資料同 r theta 俾你嘅資料一樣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唔用 xy， 你可以用 r, theta， 即係話呢個長度係 r， 呢隻角係 theta 去定義嗰點咯。
咁個關係就 x 等於 r cosine theta，y 等於 r sin theta。調翻轉頭，如果你有 x y，你做開方 x square 加 y square 就會求到 r，y over x 就係 tangent of theta。咁有啲咁樣嘅方法可以揾到晒。咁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咧，就係如果你有個圓圈揩住個 origin 咧，佢個直徑係2啦。咁呢條圓圈個公式咧就係你計翻每一個角 theta 個 r 係幾多咯。咁喺呢度，如果你攞呢條線連落去呢個 diameter 個尾端咧，呢個就會係一個直角，所以呢個 r 咧就係嗰個直徑2嘅 cosine theta 個長度咯。所以條式就會係 r 等於 cosine theta，就係呢個圓圈。咁除咗呢個之外咧，就有另外一個咧得意嘅形狀咧，就係有一樣嘢叫做 logarithmic spiral。咁呢個咧就係基本上係一條陀螺線嚟嘅，咁去嘅。咁佢個公式咧就係 r 等於 constant 乘 e to constant 乘 theta 嘅。咁所以如果你知道 A 同 B 咧，你每個 theta 計下個 r 係幾多，咁你點晒點咧，見到係一條陀螺線嚟嘅。OK。咁咁啱啦，一陣間我哋講呢條嘅題目啦。就係個答案係條陀螺線嚟嘅 ，OK？ 咁呢度咧就要牽涉計長度啊。咁喺呢度咧，中學可能都唔教計長度，而家唔教㗎喎，教唔教啊？咁其實長度就好簡單㗎。如果你要計咧，你基本上咧就睇住呢條咁嘅 curve 啦，你喺中間點咗好多點，然之後咧就用啲直線去連起佢啦。咁呢個咁嘅 polygonal path 咧就好接近條曲線嘅長度。咁你可以先加晒呢啲一段一段嘅直線啦。咁呢個係一個 approximation。咁然之後咧，你越加得多點咧，就越接近嗰個真正嘅長度咯。所以臨尾咧嗰個情況就變咗係個 integral，你就要 in 個 dx square 加 dy square。咁呢度究竟係講乜咧？話你首先可以抽咗個 dx 出嚟，咁嗰個開方咧就會1加 dy dx 嘅 square。咁如果你有個 function f of x 咧，y 等於 f(x) 啦，你可以 d 嘅一次。咁嗰個 dy dx 就係 f prime 嚟咯，咁你可以掉個 f prime of x 入去咯。咁然之後你有 f， 你就咁計個 integral 就係呢條線嘅長度。咁如果你係用嗰啲正話講嗰啲 polar coordinate 去形容嗰個 function 咧，咁 r 咧就會可以用嚟表達 x 啦 ，x 就會係 r theta cosine theta，y 就係 r theta sin theta。咁然之後咧，你就做 dx d theta 就計到呢堆 ，dy d theta 就計咗呢堆。咁你掉翻入去呢個 expression 又 square 晒咧，就出咗呢個咁樣嘅公式咯。OK。咁呢度咧，只係講翻俾你聽，計長度係有公式可以計到啊，就係用呢個。咁下一步咧就係學到呢樣嘢咧，我哋可以將呢個問題咧而家咧就計啦。咁第一樣嘢咧就叫呢個長度啊，個橙色嘅長度做 r 啦。咁呢個藍色嘅長度咧就係3倍 r 咯。OK。咁所以我而家可以寫低條方程咧，就係左邊咧係3r，右邊咧就係等於個3加2嗰條陀螺嘅長度咯。OK。因為嗰個走私船咧行 r 咧個水警船就要行佢3倍，咁所以左邊係3r，右手邊咧就係因為由4,0去1,0就用咗3個 unit， 然之後呢個咧就係個陀螺嗰部分嘅長度咯。咁呢條式咧你點樣解咧？就係好簡單，呢個係 integral， 你可以 d 咗佢，兩邊 d 咗佢，左邊咧就3r prime， 右邊 constant 就0咗。你 d 一個 integral 咧 ，differentiation 同 integral cancel， 咁你就得翻個 integrand 咯。咁喺呢度咧就冇咗 integral， 咁有個開方，所以你兩邊 square， 左邊就會係9r prime square， 右邊咧就 r prime square 加 r square，cancel 咗個 r prime square， 就出咗個8r prime square， 咁然之後再同個 r square combine 可以寫成咁個 form， 咁然之後再 in 佢 r prime over r 個 antiderivative 就係 log r 減 log r 0咯。右邊係 constant， 所以 constant 乘 variable 咯。咁然之後 R0係幾時咧？當個 angle 係0咧，就係最蠢個方向。嗰點咧就喺1,0會碰到，所以嗰個 R0係等於1嚟嘅。掉翻入去，咁然之後你計翻 R 咧就出到呢條式咯。OK。呢一個題目係令我卒之了解咗乜嘢係微積分。微積分咧學咗一半嘅時間咧係 D。Day 1 D 到初學期中
第二半咧就係 in 晒所有嘢。呢一題咧就係微積分係兩樣夾埋，你要有一條 integral 問題，你又識 D 佢，所以你係學微積分就唔係學微分 and 積分。所以如果你有一條問題可以又做微分又做積分咧，咁你就通咗乜嘢係微積分啊。OK， 咁呢一個咧問題係啊，呢個問題咧最得人就追逐問題啦。咁啊係一啲幾得意嘅嘢咯，唔係齋攞住一啲function 就咁 D 完就算咯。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又係老師問嘅問題，佢話有4隻當時係老鼠啦，咁咧就sorry。當時咧就話有4隻老鼠喺一個 unit square 嘅4隻角 ，M1 就喺1,1，M2 咧就喺1,-1，M3 咧就喺-1，-1，M4 就喺-1,1。咁呢4隻老鼠咧就 M1 咧喺每一個時刻咧就望住 M2，M2 就望住 M3，M3 就望住 M4，M4 就望翻 M1。咁假設佢哋由呢4個 square 慢慢向個 unit square 嘅裏邊走向咧，就形成咗有啲 curve 出嚟嘅。咁而家問題咧就係假設佢哋個速度係 constant 嘅，4隻都係同一個 constant speed， 佢哋會唔會相遇？如果相遇咧，個時間會唔會係有限時間內相遇啦？咁呢題點樣做啊？呢題深深地嘅。咁第一樣嘢，你呢度有2個字 keyword 嚟嘅。OK， 咁呢度咧就主要係咧乜嘢為之望住啦？望住嘅呢度嘅意思咧就係話，如果佢移動咧，你睇住個 tangent 嗰個 direction 咧，就係佢觀察嗰個 direction。咁如果佢 M1 要望住 M2 咧，咁即係話呢條 tangent line 咧就要穿過 M1 同 M2 咯。OK， 咁條 tangent line 同呢條線咧，大家咧都有同一個 slope 嘅喎，因為佢係呢條線啦，同一條線嚟噶嘛。咁 tangent line 個 slope 就好容易揾，咁你做 dy/dx 響呢一點咪揾到個 tangent line 咯 slope 咯。咁然之後 M1、M2 咧就靠嗰2點嘅坐標，你亦都可以揾到噶。咁你可以揾y 減負 x over x 減 y 咯。咁所以喺呢度你可以 set up 咗一條 equation， 個 equation 左邊就係 dy/dx 喺嗰點度，右邊咧就係嗰2點嘅 slope， 就出咗呢個咁嘅 expression。咁呢度執一執之後咧，你上下除2個 x 之後咧，就見到有啲 y over x 喺度。咁下一步想做乜咧？就係 set u 做 y over x。咁將個 y eliminate 咗，咁個 y 等於 xu 嘅。咁你 dy/dx 之後咧就 u 加 x du/dx。咁你就掉翻入去左邊呢度啦。右邊咧個 y over x 就可以轉咗做 u 咯。咁你將個 y eliminate 咗咧，呢個咧就會有個 u in term of x 嘅公式。咁呢度咧，你可以將啲 term 搬下佢，將所有 u 移咗去左邊，右手邊咧就 x 嗰啲 term。咁呢2個都係啲 differential 嚟嘅，所以 in 咗佢。in 呢度咧，你可能唔識 in 某個 term 㗎，不過唔緊要，佢基本上就係做 integration。之後嗰步咧就塞翻個 u 等於 y over x， 咁計到出嚟咧嗰個公式咧就 turn out 係個 theta 係等於 log r 加一個 constant。咁個 constant 點揾咧？就係最開頭嗰時 M1 響 1,1，1,1 咧就係 polar coordinate 嘅開方2 ，pi over 4，咁你掉翻入去就可以揾到個 constant。咁然之後入咗個計咗 constant 之後，你可以寫低條式。呢條亦都係條 logarithmic spiral 嚟嘅。咁所以咧，之前嗰幅圖嗰個 curve 咧，呢啲4隻老鼠咧，基本上係對稱地跟住個 logarithmic spiral 咁樣移動嘅。咁喺呢度知道咗呢件事之後咧，就答問題啦。咁問題咧就問佢哋會唔會相遇？如果佢係 constant speed， 咁第一樣嘢，因為呢個係全部對稱嘅。咁如果佢相遇咧，大家會估到個相遇嘅地方，只可以喺個 origin 嗰度啫嘛。咁問題咧就係由佢嗰個開頭嗰個角嗰度，喺呢啲位走到 origin 呢個距離係有限定無限啦。咁如果嗰個終點係 origin 啦，咁你就要睇翻個 r 幾時等於0。咁呢個係 e 啊，前面嗰個 constant 係 positive，e 嘅乜嘢 theta 會等於0啦？咁呢個係負無限嚟嘅。咁但係好咁樣個 theta 負無限，咁但係嗰條 curve 可唔可以計到咧？
就用翻我哋正話講過用 arc length 呢樣嘢咯。我哋有條 formula 咁啊 plug in 咗出嚟，原來係2嚟。咁有啲同學問：如果係負無限，點解係2咧？負無限只係一個行嘅過程，有條可能1公里嘅路，如果我行開頭好快，然之後慢慢收步，我可以慢慢一路咁收，我行到最後尾係0速度，但係我可以行晒成條線嘅。明唔明我講乜啊？線係可以一定嘅長度，但係你個一路收速嘅話，你可以成世行唔完嘅喎，行到最尾係咁都係負無限，你都係去到個終點嘅喎。所以你個速度可以影響咗你個感覺，但係嗰個長度 turn out 計出嚟係真係有限，所以佢哋喺有限時間係可以相遇咯。OK， 我諗個時間唔係咁多，咁我話立刻跳過一啲例子啊，同你玩一個遊戲啊。咁呢度咧有3排嘅點。小學5年級咧，我有個老師就問啦：你可唔可以用4條連續嘅 line segment 去穿過呢9點？咁好多同學會就咁樣試法嘅，1、2、3、4，咁你又漏咗中間呢點，或者再試下1、2、3、4，又漏咗呢個點，或1、2、3、4漏咗呢點，係啦。有好多同學好醒啊，可以褪出去嘅。OK， 咁所以個答案咧，如果未見過同學就係咁嘅，你喺呢個角位。就上去呢度，然之後打橫行嗰時移出啲，移出到呢度咧就再響呢度穿過呢2點，再上翻好就啱啱4線咯。響小學5年級、6年級咧，唔係咁多同學可以諗到噶，但係你大個啲咧，你會諗到。咁呢度個 point 係乜咧？個 point 咧就係話，呢個 point 咧就係話響解答問題之中咧。有時你要超越咗你個 condition， 你要睇闊少少，你會先答到個問題嘅。咁下一個例子咧就係一個計數嘅問題。咁呢個問題咧就係當年我哋做 programming 嘅比賽啊，有個問題咧就係叫計一個 number。呢個 number 咧就係唔係呢個，就係呢個 number 1減2分1加3分1減4分1加5分1減6分1，正負正負好咁樣嘅。咁點計咧？咁我哋嘅 programming 啊，寫條式就唔難啦，但係嗰個係5個位到嘅咋。咁個評判話要1000個位，啊，即係計派要做1000個位，咁你點做啦 ？OK， 咁我哋咧就睇翻啲數學書啦，就冇乜嘢係關於呢條 series 㗎。咁唯一咧最接近嘅中學教嘅 series 咧，又係無限咁多個 term 咧，就係條 geometric series。咁你 geometric series 咧就1加 x 加 x square 加咁樣落去啦，答案就係優費1減 x 咯。咁但係呢度有限制咧，個 x 要喺負1至到1裏邊嘅。咁喺呢度咧，如果你望翻嗰條題目啦，咁你點樣答咧？唔係 geometric series 嚟嘅。咁有啲同學話將啲單數嘅 term 嗰啲加嗰啲 term 加晒佢，然之後減咗啲負嗰啲 term 咯，係嘛？咁呢度咧就其實咧 turn out 係無限減無限嘅，又揾唔到個答案嘅。咁然之後老師咧就教我哋一招咧，呢招係好用，呢招係咁用嘅。佢咧就話：嗱，你將第一個 term 咧放個 x 喺隔離，個負2分1咧放個 x square 喺隔離，3分1放個 x cube 喺隔離，如此類推啦。咁呢個嘢咧，你可唔可以計到佢出嚟啊？如果你計到佢出嚟，佢咪 F1 就係個答案咯。OK， 咁喺呢度，哇！呢度我哋唔知點計個 Fx，咁老師話：嗱，你做咁啦，你 D 下佢啦。微積分教你 D 噶嘛，你 D 下佢之後咧，原來你 D 呢 term 之後咧出咗條 geometric series 出嚟喎。嗰個 ratio 係負 x， 咁呢個答案就係優費1加 x 咯。咁你知道個 derivative， 咁點解揾翻個 function 啊 ？in 翻佢咯，咁你就做啱啦。OK， 咁所以你 fx 減 f0 啦 ，f0 都要0，咁 fx 等於 fx 減 f0，咁呢個咪 integral f prime 由0去 x 咯，咁你 integrate 優費1加 t 由0至 x 咯，咁咪 log 1加 x 咯。掉個1入去，咪等於 log 2咯。OK， 咁你知道個答案係 log 2，問題係點計啦？1000個位喎，1000個位點算啊 ？OK， 咁呢度好處咧就係呢條公式係 for x between 負1至到1嘅。你而家有 ln 1加 x 就係呢條 fx 嘅 series。咁所以下一步咧，你首先抄低咗呢個 ln 1加 x 嗰條 series。然之後將個 x 轉做負 x 先，咁啊將呢啲 x 轉咗負 x 之後有另外一條 series， 將呢兩條 series 相減，咁啊計到 log 1加 x over 1減 x，OK，
咁有咩用啊？我要計 log 2喎，你俾條咁嘅公式我。咁下一步咧就係喺英國嘅教科書、中學教科書影出嚟嘅。佢哋咧就將1加 x over 1減 x set 做2 ，solve for x 就係1/3。咁你知道 x 係1/3就計呢邊咯。OK， 咁啊，首先你咪掉 x 等於1/3，好容易啊，0.3啊。然之後呢個咧就1/3嘅3次方，再乘個1/3，即係81/1。咁你咪除3除3除3 4次，咁你咪計到個 term 咯。然之後咧就有咗81/1咧，就除9就揾到1/3嘅5次方，再除以5就計到個 term。咁1、2、3、4、5、6、7、8個呢啲咁嘅 term 啦，立刻計到9個位。咁你 program 電腦1000個位唔係咩問題，因為你有咗條 series 上到嘛，你 program 佢計1000個 term 咯。你點樣攞1000個位咧？就要用 array 咯，100個單位，每個單位 keep 5個位。如果有進位你就 program 佢進咯，過9之後就進1向前邊嗰個單位嗰度咯。OK， 咁所以當年係學 computer science， 你自己要去圖書館揾工具。但係你而家知道電腦或者而家個你個計算機係裏邊係用咩程式去計到 log 㗎？中學冇講俾你聽，佢話俾你聽撳 calculator 係快，究竟裏邊做緊乜你唔知嘅。咁但係做完咗呢度，你知道原來啲 log 可以用呢啲 log 咧可以用呢啲咁樣嘅 series 可以計到咯。OK， 咁我諗時間關係，我都要停落嚟啦。咁睇下阿 Jimmy 喺邊度啊？ OK， 咁如果嗱姐，我諗我哋停喺呢度啦。就如果有同學有關於科大任何嘅關於數學系或者理學院嘅問題，我諗我哋歡迎回答咯。OK， 係咁多。